先？呢個係最低維度嘅。咁我想問啦，有冇人專登係要我專登去為咗入一個會係為咗買嘢嘅？有冇見過咁嘅人？冇啊，啱唔啱啊？而嗰個咁低維度嘅佢喺度講，喂，我可唔可以入一個會？一入個會就啲人全部人同我買嘢，你覺得呢個人係傻定係癲定係本身維度好低啊？佢一定係本身好低嘅維度嘅，你明唔明白？所以點解要同你買嘢咧？其實咧，永遠同你講資源係好重要。咁我去講少少，究竟資源要嘅係啲乜嘢咧？好啦，我想問啦，如果我唔理你入全香港全球任何一個會，你第一日入會，會唔會有人推介生意俾你？唔會咯，佢都唔知你邊個，啱唔啱啊？即係你賣演唱會飛嘅點啊？啱唔啱啊？好影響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好彩個源頭唔喺呢邊，你明唔明啊？呢個係重點，清唔清楚？呢個係重點，係啦。好，下一張係啦。佢會唔會即刻將項目同你閉環啊？生意都未交收，下一張。好啦，會唔會即刻將資源共享，將啲 friend 俾晒你啊？唔會嘅，下一張。會唔會一齊即刻合夥做生意啊？唔會。下一張。會唔會將背後所有朋友都俾埋你計入？係唔會。下一張。更加會唔會投資你公司？我諗你最好諗都唔好諗啦。下一張。其實點解你會見到有啲人去到可能佢做官，或者佢本身個事業上面做到好好，但係你會見到佢仍然喺背後身份裏面有不同嘅商會咧？嗱，如果你諗下，各位觀眾、各位來賓如果我又唔知你係邊個，你有冇任何嘅商會？睇你個 WhatsApp 頭咧，就一樖仙人掌，個 WhatsApp 名咧叫做大客一枝梅，你驚唔驚？啱唔啱啊？係啊，揾你都揾你唔到啊！啱唔啱啊？係啦，所以其實如果你由一個簡單嘅要去到豐盛強大嘅話咧，其實係有一條 timeline 嘅。咁我就用呢5分鐘講呢條 timeline好唔好啊？認同嘅俾你掌聲啦！如果你諗住第一日就即刻所有人同你做生意嘅，得一招嘅啫。iPhone 17 Pro 你賣3000蚊，行貨咩會都唔使入。講完，你明唔明白？好，咁我就同你講，其實有個 timeline，所有嘢都係講緊誠信，交易係冇用嘅。我首先喺度講兩樣嘢啊，嗱，可能會長少時間啦。講兩嘢，第一，如果我長期幫你買嘢，你會唔會幫我買翻2、3次嘢？可能會，但係我話俾你，呢條雕，呢個係雕。因為我同佢買得嘢多，所以佢要同我買翻嘢啫。但係我夠膽講，可能佢同我買完啲嘢佢唔用嘅，但係為咗俾面，會定唔會？會咁啱啱啊！可能你根本都唔食我啲曲奇餅嘅，你翻嚟掟嘅啫。因為我平時有生意做，呢種生意有冇意思？我俾完5蚊你，你俾翻5蚊落，有冇意思？冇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啦，而商會係點樣大家一齊？將大家去結合，然後去揾這個世界全世界唔係自己人嘅錢，明唔明㗎？明唔明啊？唔係自己人揾自己人錢，係我哋一齊自己人，我哋喺出邊揾錢啊！所以你一定要清楚就係商業上面最重要嘅係 trust， 明唔明白 ？trust 比標邊一個企得高？冇錯，師兄就係一個講 trust 嘅做生意，你去到幾多歲，你都係賣緊李嘉誠個字嘅啫。清唔清楚？所以 trust 係我哋最高嘅標準，冇 trust 邊度都冇用，啱唔啱？5蚊生意都驚嘅，下一張，所以你一定要有條 timeline。而你嘅起步嘅，當你進入一個會員嘅時候，其實你做紅線係得咁多嘅啫。你唯一做嘅係咩啊？成個師兄嘅話俾我聽，係乜嘢啊？播種，啱啱？你讓人知你係邊個嚇？你有冇真係幫下人？你冇嘅一個笑容，啱唔啱啊？或者幫拖，或者可能係搞好一個關係，乜嘢啊？你要先播好種。呢個世界係唔會我一嚟翻會第一日就收割，你覺得會唔會咧？大家唔好玩啦！如果你仲覺得會嘅，你個維度係應該今日都嚟錯地方嘅。你明唔明白？呢度只係收高維度啲嘅人嘅啫，清唔清楚？係啦，好，下一張。跟住喺呢一度裏面。你要有機會讓客戶知道究竟你係邊個，
原本你邊個都冇人知嚇，可能你係乜嘢嘅商會又冇人知，你係咩醫生又冇人知，你要俾人知，因為人介紹人嗰個力量係比睇到廣告嘅大於超過10倍，會唔會？係啦，所以喺商會裏面係唔使錢嘅，你嘅品牌起步嘅乜嘢啊？最低門檻嚟嘅，你明唔明白？下張，跟住你會再多啲啦，你開始因為自己人同自己人商會相同嘅人啦，自己人同自己人嘅時候，你又可以賺到咧外邊市場嘅錢。商會唔係自己人賺自己人錢，但我哋唔同其他人嘅商會，我哋係自己人一齊去賺一啲佢哋唔中意自己人嘅錢，聽唔清楚？好啦，跟住你再有一段時間，下一張。好啦，我哋開始熟絡咗。你嗰啲商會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你會收到風，譬如可能咧年底嘅時候嗰間美容院先收啦，但可能你半年前已經知道，而家個市況係點樣，你會好快知道。你會俾風同埋收風，呢個圈子對你做生意嚟講，你嘅資訊嚟得快嘅，你會贏得多好多。下一張，好啦，紅線再多啲，跟住開始有回音啦。個回音就係當佢幫襯過我嘅話，你未幫襯過，你未幫襯過，但係因為大家同一個商會，仲要係成個師兄會，大家要互相碰撞，你成日都會聽到Yes Sir 啲嘢幾好 ，Yes Sir 啲嘢幾好，就聽到下一次又聽到 Yes Sir 啲嘢幾好 ，Yes Sir 啲嘢幾好，我都冇幫襯過，不過我聽翻嚟覺得啲人話 Yes Sir 啲嘢幾好，你開始有回音，跟住你同人傾生意嘅時候就方便啦。下一張，跟住。你再喺一段日子裏邊，就大家就會將喺外面本身花嘅錢，會花喺你身上，你會多咗大嘅客。譬如我喺出邊我買牙膏嘅，我買完冇聲多謝嘅，我開始將買牙膏喺自己人身上揾。我可能我會剪頭髮，但係冇聲多謝嘅，我會將冇聲多謝嘅人，我會帶翻嚟商會，我會變翻成自己人。我要申請分零嘅。我原本喺出邊嘅，我一聲多謝都係要俾錢，我寧願翻到嚟，我照樣俾錢，不過有多謝，因為我開始感覺到自己人幫自己人。下一張，跟住好啦，到咁上下嘅時候，你開始穿越整個地球人物啦，因為別人咧開始將一啲你呢一世都冇可能接觸到嘅人物，或者好遠嘅人物，甚至乎一啲官嘅關係啊，或者幾十年嘅人，你冇可能。會有幾十年嘅關係，我有，我可以俾你，你可以穿梭時間幾十年。下一個，跟住開始同你項目上面閉環啦，資源上面開始肯俾你，因為你嘅 trust 越嚟越高。下一個，然後再介紹背後嘅朋友，再推介埋朋友嘅朋友。下一張，再俾埋朋友嘅朋友你。當你多咗所有嘅人物，每一個會員後面嘅再有嘅資源嘅話咧，無論你眾籌合作或者你自己去做好你嘅股權分析，人哋投資你都好有幫助。下一張，所以試到佢由頭到尾只係得一隻字，最高度嘅就係 trust， 明唔明白？呢個就係你商會裏面嘅時間線。所以一個成功你要 work well 嘅，唔係靠自己，係靠頭先我講緊嘅8條嘅時間線準則。聽清楚，多謝大家，thank you。多謝